其實你哋可唔可以講下喺馬來西亞做生意，其實係點樣做法，用咗幾多錢？哦。咁而家既然喺個鋪頭裏邊就講下呢個問題。係喎係喎。究竟你有冇幫我寫淨係寫一樣航天科技？冇。係。咁咁啱咧，我想要嗰個名咧就冇撞到嘅，所以我就可以攞得翻。因為你個名唔 hit 啊嘛。咁樣係啦，好簡單原因就係咁樣。咁跟住，其實你頭先話租金、人工，頭先 EPF， 跟住你入貨 job ratio 登記啲嘢。人生總會跌下坡，用溫暖的雙手驅走這風波。人生總要奮鬥，幾番風雨繼續走。若是你要擁有，一切靠雙手。點解？你知我哋今日喺怡寶店咧，因為未夠鐘開始做 event 咧。我哋回覆下一個粉絲嘅問題。你記唔記得咧？曾經有一個粉絲問過我哋，佢就話：其實你哋可唔可以講下喺馬來西亞做生意，其實係點樣做法，用咗幾多錢？哦。咁而家既然喺個鋪頭裏邊就講下呢個問題。係喎係喎。究竟其實我哋用咗幾多金錢、時間、力量去喺馬來西亞度開始做生意嘅咧？係啦。咁其實咧就大大小小，即係用幾多錢咧，悉隨尊便嘅。點解咁講咧？你講個標誌出嚟先。係。點解咁講咧？因為咧，其實你譬如話你有資本大啲嘅，咁你可以譬如話你鋪頭可以租大啲啦，或者係裝修得靚啲啦咁樣嘅。咁就但係如果你話開公司，即係好似我哋咁樣啦，我哋係一個外國人身份啦。咁我哋咧嚟到馬來西亞，咁你首先你要嗰啲申請一間公司名啦。咁咧嗰個會計師通常都會收你大概2-3千溝咁樣咧，就開一間公司㗎啦。咁樣啦，咁就每年嘅秘書費都係90至100蚊一個月啦。大家知嘛？係。你開公司之前唔使知自己做乜嘅。咁當然啦。即係你一下就去到開公司㗎啦，你就唔使知做乜嘢公司。有好多人就話：哎呀，我外國人嚟嘅喎，我可唔可以喺馬來西亞做生意啊？做生意應該要做啲乜嘢？會唔會好難嘅咧？因為有啲國家真係佢為咗保障自己國家入邊嘅生意咧，佢唔係好接受外國人入嚟投資嘅。其實馬來西亞我見到最多外國人過嚟做嘅生意咧。就係飲食，係喎，好多都係開餐廳啊、開餐館啊，做佢嗰個國家，譬如你韓國人就開韓國餐廳啊，日本人開日本餐廳啊咁嗰啲咧，係啱，即係好多都係做呢一種嘢嘅。你覺得係咪咧？其實最難諗咧係諗做咩行業先。即係其實嗰個朋友問咧問幾多資本啊點咧？呢個係去到第二個層次。第一個層次就係你嗰個生意第一，除非你有個本身好熟悉嘅行業啦，你即係本身又係攝影師啊，本身又係會計師開會計公司啊，係地產要開地產啊，咁你就可能冇咁惆悵啦。但係你又要小心喎。阿師媽，你唔好遮住嗰個公仔先，縮。係啦，咁咧即係你要小心咧，就係你喺你自己本土國家做得好，或者做嗰個行業，唔代表你搬去馬來西亞同一時間會做得好，同埋會成功喎。咁呢樣嘢係喎，你因為你要了解當地究竟係做邊一行，所以你一定要係個考察一下嘅。咁你睇下當地究竟係賣，就算如果你真係做飲食啊，你都要睇下你賣啲乜嘢係比較受歡迎啊咁樣咯，係嘛？咁你冇理由話講我嚟呢度啊是但啦，我賣生蠔啊，就煮生蠔啊咁樣，即係你材料因為好得意嘅，係啦，都有唔同。呢度本地朋友成日都同我哋講嘅。其實如果你能夠進入到馬拉市場咧，其實你就好成功啊，你會發達㗎啦咁樣。因為點解咧？因為馬拉人咧，佢哋又使錢又好豪爽啦，跟住咧佢哋又冇乜即係話儲錢好緊要嗰種習慣啊，唔似華人。咁佢哋咧可能有幾多又盡量使幾多去享樂下玩下咁樣咧。咁變咗佢哋嘅消費能力比較高喎。咁華人咧就最衰咪成日都儲錢嘛。咁佢儲錢就孤寒就唔使錢啦，唔使錢嗰就唔使指意佢使喺你身上咧啲錢係咪？咁咧就咁呢個就係個問題啦。咁如果你進入，而且咧馬來西亞始終嘅人口咧有70%或以上咧，即係都係馬來西亞族嘅族群嚟嘅。咁你進入到馬來西亞做生意，你做到嗰70%人嘅生意係咪理應就係好比做其他啦？當然其他因為有少部分嘅族裔，即係譬如話華人咁樣咧，佢哋嘅有錢度又高啊嘛。咁你能夠佢哋做你生意都係好嘅。咁但係好快地能夠 boom up 你個生意咧，其實就係做到喺馬來西亞咧，就係應該做馬來人市場。但係馬來人市場咧又唔係咁容易入嘅噃，係啦咁樣，係啊，係啦。咁仲有咧就係提一提大家，因為如果你真係訂立咗自己嘅目標，呢一間公司係想做啲咩生意，咁咧你即係要訂立咗先，即係好似我哋咁樣，我哋做 media，咁我哋間公司就寫 media 啦。咁但係咧後來咧就發現咗，如果你
單一就咁寫 media 咧，對於你將來咧開銀行戶口咧就會有問題啦。咁佢就話咁樣寫咩？佢就話你應該寫多幾樣，你 forecast 自己原來你又有做呢樣，又有做呢一樣嘅喎。即係寫埋零售啊，即係賣底褲㗎嘛。即係如果咪到時咧，你收錢嘅時候，點解你會有零售嘅嘢嘅咧？咁樣佢就會銀行。咁你當其時即係都寫咗幾樣㗎？係啊，所以後來咧，我哋初時啱啱做嘅時候唔知嘛，啱啱新嚟啊嘛。你有冇幫我寫淨係寫一樣航天科技？冇。係，因為我遲啲會發展方面。淨係寫一樣喎，跟住後來咧，發覺銀行就話唔得喎，你唔可以咁樣寫。咁我哋又要叫會計師樓同政府又要再申請加一個 ledger，咁又要錢咯喎，係嘛？係，咁我覺得頭先講嗱，我又講翻馬拉人市場嗰度先啦。即係要做馬拉人市場咧，有幾個 criteria 嘅喎，即係啲本地朋友或者怡保朋友做生意去教我哋啦。咁我哋雖然暫時就唔係做呢個市場啦，咁做到啊當然好啦。咁啊，即係好歡迎馬拉人買 NMN 啦。咁跟住咁咧，咁但係佢要首先你嘅職員或者你鋪頭，好大部分係馬拉族裔嘅職員，咁佢哋先會入嚟嘅噃。係。咁咧跟住你一定要係哈拿。即係冇豬肉啊，唔飲酒啊，咁啊大個標籤嘅，佢哋寫住哈拿喺個鋪頭度，咁咧佢哋先會入去食嘅喎，因為豬肉同埋酒類咧係佢哋即係佢哋個即係嗰啲個拜神啊，佢哋唔歡迎呢樣嘢㗎啦咁樣，咁你有咗呢幾樣嘢之後，仲要係佢中意嗰樣嘢啦，譬如咧原來佢哋好中有幾樣嘢好中意嘅喎，佢中意香水啊，又中意食嘢啦，係中意食嘢，中意炸嘢啦，炸嗰啲炸嘢食啦，炸雞啊，炸魚咁啊，佢哋嘅服飾啦，佢哋自己嗰啲服飾啦，咁呢啲都係佢哋啊，仲有佢哋好中意嗰啲咧打卡嗰啲鋪頭嘅，即係嗰啲譬如打卡飲料啊，即係嗰啲咩珍珠奶茶啊、咖啡，但係嗰啲可能興一輪嘅咋，咁呢一類咧就係佢哋中意嘅嘢嚟嘅，因為嗰期 hit 啊嘛，佢哋可以擺 IG 啊，擺 Facebook 啊嘛，佢哋都興呢樣嘢嘅，係啦咁樣，咁呢啲就係你諗嗰個行業做乜嘅時候咧？需要考慮先嘅，因為你如果唔考慮清楚做乜嘢咧，而即係投放咗資金去做咧，已經第一件事已經錯咗㗎啦。因為你個資金要回籠咧就好艱難，咁咧你就好難再行落去㗎啦。咁所以咧你揾到個市場啱，同埋馬來西亞啱，然後佢哋又中意，你個地點又要可能啱你，地點唔一定要好旺又好嘅喎，好旺嘅時候租金好貴，咁可能你嘅即係成個即係成本資金又好高喎，咁可能你。因為馬來西亞有好多嘢地方揀，有啲平嘅有，貴係有。你純粹寫字樓又唔需要一定要揾市中心，又有咩都有嘅喎。係啊，究竟同埋你上樓上鋪定係地下鋪咧？咁都有個租金分別好大嘅喎。係啦，咁你呢樣嘢首先做好咗先咧，先至去到司馬嗰個層次咧，去做文件上或者係流程上嘅嘢。咁呢個就係市場調查啦。咁希望大家會喺個馬來西亞市場有啲熟嘅朋友啊，或者係睇多啲我哋嘅影片啊，或者睇下其他嘢咧，了解一下。係啦，咁你就會了解到究竟係點樣一回事啦。咁樣點啊？係。咁如果做咗頭先嘅資料搜集嘅時候咧，就去到你嘅層次，咁你頭先揾會計師啦，咁你仲要註冊啦，註冊係咪即係喺馬來西亞嘅政府度註冊個公司名啊？其實咧會計師樓咧就會即係其實同香港差唔多嘅，佢就攞個公司名，即係你視乎翻你想我譬如話我 Mango， 咁我想用 Mango 呢個字喎，咁佢就睇下究竟邊一個係可以，即係你會唔會同人撞咗啦？如果有人同人撞咗你，或者你要改少少啦，咁咁啱咧，我想要嗰個名咧就冇撞到嘅，所以我就可以攞得翻。因為你個名唔 hit 啊嘛，咁樣係啦，好簡單原因就係咁樣，咁跟住咁。如果咁嘅情況之下咧，註冊一個名，咁揾會計師其實目的係咩嚟咧？其實咧就好多人唔知喎，你唔好當大家知喎。我就即係同佢講，會計師樓就同我講好啦，咁如果你要呢個名，我就註冊幫你註冊呢一個名。咁你註冊完之後，當然啦，你將來咧所有銀行啊，全部都要用呢個名啦。跟住咧你就每年入帳出帳，即係好似一間公司咁樣，你要報翻稅啊咁樣啦。咁就報稅流程就係每年都要報稅啦。通常幾多月份之前要報？嗱，就視乎翻睇下你嗰個成立日期，譬如話7月份成立日期，咁你可以有18個月裏邊報第一次稅嘅，即係咧你就咁唔報會點？唔報咧就警察去拉你。唔係稅局咩？係稅局。喂，政府真係警察咩？政府咧就會追你。警察成隊人咁都嚟拉你。唔係政府咧會追你嘅，因為到時你就會有罰款嘅嘢㗎啦。咁所以咧大家就。佢罰款嚴唔嚴重嘅咧？罰款唔係因為罰款如果好似泊車咁唔嚴重咁，我唔交錢。double 㗎。double。係啦，即係佢會即係佢話佢如果定期有折扣，我都可以唔交錢。你知因為呢度啲罰款嗰啲車係咁嘅。OK。佢嘅罰款係嚴重嘅，非常嚴重嗰種啦。仲好奇怪喎，因為我其實講真啦，我喺香港報開稅咧，我係唔會預先俾錢先嘅。原來呢度係咁嘅喎，
你譬如話你做一間唔係喎，香港繳稅都係預先預繳㗎，係咪？佢嗱預先預繳嘅意思，即係我上年如果我交100蚊，咁佢就會另外收多你100蚊，就係放下年預繳稅啦。咁但係呢一度唔係嘅喎，呢度咧就係你要自己俾喎。自己俾個譬如話，自己 estimate 咗估計幾多錢？我自己估啦，我自己估我今年咧，我應該但係點估咧？有冇 formula 嘅咧？即係因為每間公司都有個會計師嘅，你同會計師傾咗咧，咁預估啦，我俾5000扣啦，咁樣就係稅啦。咁我話，咁會唔會俾少咗？佢話會㗎，你俾少咗唔得㗎喎，都會有少少罰款㗎喎，你俾多啲啦咁樣。即係你要自己第一年。就要咧自己估計賺幾多錢。原來每年都要自己估，跟住自己交先。你之後容易嘛？你有第一年咁一份事嘛？最難係第一年啊嘛。咁除非你第一年唔賺錢啫。咁樣跟住即係賺幾多錢？就估計交幾多錢稅。咁跟住咧自己自動銀荷包俾咗佢先。係啊，自己銀荷包俾咗佢先。但個問題就係我哋香港係政府唔緊要嘅。你今年交100蚊，咁佢就會收多你100蚊，即係收200蚊，咁就會同你講得啦，你今年交200蚊啦，有一半咧係預繳稅，咁樣咧你就唔會驚住我會唔會交少咗咧？但係香港有冇得計嘅？都有得計㗎嘛。香港有得計嘅，因為佢跟你第一年嘅，第一年交100蚊，咁佢就預繳多100蚊咁樣咯。到下年嘅時候，咁你好多預繳得個 double 嚟喎，頭先講嗰個係。但係如果到因為你每年預繳，如果你只係第一次嘅時候就好似俾咗 double 啫，但係你下年嘅時候，因為上年俾咗啦嘛，咁你都係俾一年嘅啫，所以你第一筆錢嘅時候變咗好似咁你咪以後嗰筆錢有冇得攞翻啊？俾多咗嗰啲。俾多我呢喺香港嘅時候咧，如果你俾通常都係俾少嘅，因為你每年個人工會增加㗎嘛，每年賺嘅生意你會增加，所以通常你俾少，所以你補翻少少咧就可以咧補。即係你要填住個 double 個氹喺度嘅。係啊，填住個 double 個氹。咁依家咁你馬來西亞冇錯咁一樣啦，如果咁。但係馬來西亞要你自己估。哎呀，咁萬一我突然間下半年我賺好多錢，咁點算咧？咁你賺好多錢你知㗎嘛？你點會點算啫？咁如果我賺好多錢，咁佢會唔會罰我款咧？即係呢啲係有一個灰色地帶啊，明唔明？咁所以你咪要會計師咯。係啦，但係係啦，所以我就需要一個當地嘅會計師。咁會計師就會幫你估計下有幾多錢賺咗就交幾多俾佢。咁而你俾少咗咧，佢就會罰你錢。呢個咧係你初初做生意咧最難去估計嘅交幾錢稅嘅一樣嘢。其實我哋咧都忽視咗呢個問題，初因為諗住第一年都冇咩錢賺到啊，咁其實都唔係話賺好多，但係都有數要計㗎嘛。咁但係你就要煩呢啲嘢咧，因為你第一次搞嘛，咁就係呢個一個問題啦。同埋咧最大問題就係因為你成日你有賺錢，你就要 cam 數啦。cam 數嘅時候咧就係好混亂，究竟呢一張單可唔可以 cam 足咧？其實即係喺我哋腦入邊，我哋香港就100% 可以 cam 嘅，所有嘢都 cam 得嘅。但係原來呢度唔係喎，有啲食飯錢係得50%嘅啫喎。咁可能唔同嘅名稱又係有唔同嘅 cam 嘅 percentage。咁即係其實cam 錢都係真係好煩嘅，因為我見到佢哋咧，但係香港都一樣嘅。你將好多單據影印啊，寫係咩嚟日期啊，使幾多錢啊，咩原因啊咁樣，可以做一大堆文件嘅，又 filing 啊咁樣啦，做一大堆嘢先可以扣除你一啲部分嘅稅務啊。但係你講咗咁多嘢都係講稅一個 part。咁其實咧做生意咧，除咗做一個 job nature 啦、交稅啦，仲有幾樣嘢嘅，仲有後邊呢幾個我哋鏡頭背後嗰幾個嘅人工啦，係咪呢啲？嗰啲即係佢哋望住部機唔使嘢做，跟住望咗你拍片嗰啲人嘅人工啦，係啦。其實喺背後嚟嘅，咁嗰啲人嘅人工都係人工，你又唔好睇少喎。其實唔係淨係阿展龍啊，唔係淨係淨人工噶嘛，好多嘢噶嘛，係嘛？好多嘢㗎。係啦，即係佢嗰啲食飯啦、有錢啦、EPF 啦、保險啦，跟住即係出入啦、消遣啦、工具啦咁嗰啲 AV 電腦啊嗰啲都係錢嚟㗎嘛。所以你咧請一個人嘅時候咧，即係你要預個 budget咧，就唔係一個人工咁簡單。佢有好多嘢，而當你唔係請一個人嘅時候，當你請超過一個人嘅時候咧，嗰啲就會乘2、乘3、乘4、乘5、乘6落去啦。咁所以咧，你做咩 job nature 咧，需要請幾多人咧？咁你就好緊要喎。咁其實影響咗你嘅運作成本有幾高啦。咁當然馬來西亞有個好處咧，就係佢嘅人工成本咧係比好多嘅城市嘅人工成本咧都已經好低㗎啦。咁咧所以其實你做生意相對已經係容易咗嘅。除咗人工咧，第二個最大嘅項目頭先有提過下嘅就係個租金啦。因為你睇翻你係究竟係租樓上鋪、地鋪、旺區定係唔旺區、甲級寫字樓定係低級寫字樓？咁其實有好多種嘢嘅。佢哋有啲嗰啲雙下式嘅2層高啊，好似我哋即係第一次租個寫字樓嗰度嘅。咁係嗰種其實嗰個我而家演變咧，好似一個倉務加埋一個寫字樓咁兩用式，其實好好嘅，因為地方又大，價錢又唔貴啊嘛。咁咧其實呢種都幾好嘅，俾初創企業嚟講咧。咁但係如果你成日都要見客嘅咧，呢種可能唔係好啱，因為呢種要行樓梯咧，可能要寫字樓啱啲喎。同埋送貨咧，佢哋即係你就變咗耐咗咧。如果你要送貨同埋見客咧，呢一種又未必啱。但係你個體戶唔需要點樣招呼人嗰種咧，呢種又好好啊，我覺得係。咁又有埋自己廁所啊，咩都有喎。咁啊價錢又唔貴喎。係啊，最好就係有埋自己廁所啊。係啦咁樣嘛。咁
但係咧雙下式嗰種咧，好多時你個廁所又未必係自己嘅喎，你個單位唔大咧，咁就公家廁所咯喎。咁跟住咧佢好似有 lift 啦，咁但係樓下可能有商鋪啊，或者有一啲即係買嘢啊，嗰啲又比較方便少少，樓下食嘢咁啦。咁所以係好視乎你自己做乜嘢嘅性質嘅，使乜見人啊咁嗰種嘅。咁呢個就係租金嘅問題啦。咁如果你譬如話你係需要一個門市嘅，門市嘅租金都相差好遠。其實咧門市咧大概咧會係由5000蚊至到1萬蚊，甚至乎以上不等啦。但係如果頭先我講嗰啲普通嘅雙下式行樓梯兩個嗰種咧，就由真係有啲最平嗰啲區幾百蚊都有㗎，講緊千幾尺，去到千幾蚊至2000蚊都有嘅。咁嗰啲一個寫字樓即係差唔多前鋪後居咩都做得到嗰啲嚟㗎，大都咁係啦。係啦，喺馬來西亞咧有個特別嘅，就唔似得香港話講一定要聚埋一齊，我一定係佐敦尖沙咀先人流喎，唔係嘅。有時我見到呢，哇冇乜人喎，但係突然間有間鋪頭排長龍喎。係因為佢哋中意嗰樣嘢嘛。係啦，會有咁嘅情況㗎喎。咁嗱，其實如果有講埋咧，即係一啲有 lift，跟住又唔係話好即係好甲級，但係都係寫字樓模式嗰種咧，其實就大概會係2000幾至3、4、5千到啦，視乎你個 size 大細啦。咁所以就係咁咯，2000幾至5000之間。咁所以其實你見到個 range 係咁啊，咁你自己咪睇翻你自己預算幾多去 budget 去租你嘅地方去做你嘅生意咯。好啦，我幫你再諗埋嚇，人啦、地方啦、job ratio，仲有貨物成本啊、運輸啊嗰啲嘢啦。電腦就唔係貴嘅，嗰啲即係電腦啊、字嗰啲咩架撐啊、家私啊啲咁嘅嘢咧，其實呢都唔係貴。裝修有平有貴嘅，咁其實你基本寫字樓裝修咧，我諗10萬蚊馬幣以內咧，基本上普遍1000零尺嘅寫字樓嘅咩咧，都一定裝修晒所有嘢㗎啦，連家私、連裝修、連你要嘅器械，除非做廚房嘅啫嚇，咁咧就應該都包晒咗啦。普通寫字樓嘅嘢，即係10萬蚊以內嘅，視乎你即係靚與唔靚啊，精緻與唔精緻咁。我哋呢一個咧就非常之精緻嘅鋪頭嚟嘅，係非常精緻，係 out of 呢個 budget嘅。我同你講啊，咁呢個係另類，因為我哋呢個地鋪招呼客人同埋一個行精緻類別嘅。咁呢一度係超出遠超出咗呢一個數字嘅咁樣。咁呢個就係嗰個裝修租金啦。最尾咧就係貨物。其實貨物咧亦都好視乎你做食物嘅要入貨啊，你做零售嘅衣服咁樣，呢個好難幫你評估嘅。咁咧所以其實如果你彎噏咧，做一個生意嚟講咧，我諗其實你頭先係租金、人工，頭先 EPF， 跟住你入貨 job ratio 登記啲嘢，即係其實你20-30萬馬幣之內咧，20零萬馬幣咧，其實即係30-40萬港紙啦，一定可以初創到一個事業出嚟嘅。所以其實個成本好低嘅。喺馬來西亞咧，你衰咗咧，可以翻身又再翻身又再翻身咧。即係我試完做窗簾，跟住又試下抹地下，跟住又再試下賣 NMN， 再試下做 YouTube 咧，試4-5輪你都未死住嘅，都係100萬到啫港紙。咁但係你係，咁但係如果你香港咧咁樣做生意咧，你試一輪都200-300萬咧，你就成世都冇得翻身嘅。好多時咧，好多人咧就係話講，哎呀，我打工打咗20年啦，咁啊40零歲，咁就開始創業啦，一創業就死啦，咁就即係未創過業，所以成日都係碰釘，跟住咧就唔得啦，因為一蹶不振啦。咁因為你頭一批錢已經冇晒，因為啲人儲咗10年20年錢咧，跟住一鋪過就喺香港度做生意。如果嗰次得咗就梗係好啦，唔得咧就基本上就真係好大件事啊！賣層樓做生意，跟住唔知點樣翻身再嚟過咧。呢個就係馬來西亞嘅好處，就係佢做生意咧，其實你可以萬一你選擇錯誤咧，你衰衰地講句將盤生意買俾人平平地咧，可以再嚟過，咁都唔使死嘅咁樣。咁我又要再講樣嘢，即係打翻個頭盔先。頭先有咁貴嘅裝修咧，唔係我哋出晒嘅，因為咧 Moto Jeans 同我哋合作，所以咧唔係我哋出晒嘅，係啦咁樣。但係咧係咪有所值㗎？係咪就因為好靚好舒服嘅？咁我哋咧就講完呢個影片之後咧，差唔多要招呼朋友過嚟做 event 啦。咁咧就回應咗個粉絲嘅訴求，究竟講下其實過嚟做生意嘅成本同埋點樣嘅咧？如果你覺得仲係唔夠詳細同滿足嘅咧，你再問啦，我哋再拍俾你知啊。係啦，好啦，拜拜。俾你睇下後邊班人啊！講拜拜大家。好嘅，拜拜。你拍咁耐睇咗咁耐，完全冇出個聲係咪大家？人工係照頭㗎。OK， 好，拜拜。記得訂閱、like 同埋分享我哋嘅頻道俾大家啊！點解我哋今日準備我哋嘅宴會喎？係啊，所以咧我而家咧執下啲衫嘅擺位啊，同埋咧準備定咧，如果一陣間有 fans 嚟嘅時候咧，等佢哋安坐喺度就可以睇我哋 Bad Vision 嘅發佈會啦。記得訂閱同埋 like 我哋嘅 channel 啊！